而家咧，我哋咧就示範一個強化玻璃，用呢個破窗神器，睇有冇辦法將佢打碎。咁樣呢塊玻璃就而家放咗喺度啦。老 Sir 你好啊！你好，係。好耐冇同我哋香港驗車啲 fans 咧，就即係提翻大家啲汽車嘅常識。嗱，咁最近咧有一單嘢咧就係、有一名政府官員嘅車咧就俾人用一啲即係自製嘅器材啦，就打爆玻璃，就攞咗入邊啲財物。咁呢方面有啲咩要同我哋嘅粉絲提翻大家㗎？要小心啦，因為咧自從嗰單嘢之後咧，好多啲廠家咧就設計咗類似嘅嘢咧，叫做破窗神器。咁好似鎖匙扣咁大嘅啫，咁啊隨身可以袋喺袋度嘅。有咩用咧？原則上設計咧就喺個車裏邊就逃生嘅時候咧，開唔到咧，就啱落塊玻璃就可以壓碎塊玻璃咁樣走人嘅。但係而家好多人咧未必係咁做嘅時候咧，就驚住咧你咗啲財物喺個車裏邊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俾人用個破窗神器咧喺外邊窗門一撳咧，呢部窗門就碎晒啦，就俾人偷走啲嘢㗎啦。咁即係話你購物咗啲嘢嘅時候咧，最好就擺喺個車嘅行李箱嗰度，就唔好擺喺個車內籠啊。咁第一咧，如果人攞咗財物嘅時候咧，第二咧，你破爛塊玻璃都要錢去維修㗎嘛。係，咁其實即係站在車主立場，呢個破窗神器又好好用，但係站在一啲即係鼠竊狗偷咧，亦都係一個好方便嘅器皿嚟㗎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我哋做車主嘅唯有就防咧，就係唯有咧將啲財物唔好露眼啦，唔好擺喺車內籠裏邊俾佢見到啦，就擺行李箱咧，咁就穩陣啲啦。因為佢哋都係取易不取難嘅啫。好啊，多謝晒老 Sir。